宇宙嘅真正本質究竟係咩？為咗解答呢個終極問題，人類一直以嚟都作咗好多古仔去描述呢個世界。我哋透過實驗去測試呢啲古仔，保留有用嘅，掉走冇用嘅。但係當我哋了解得越多，我哋嘅古仔就變得越複雜越奇怪。其中一個最出名、最具爭議，同時又最常被人誤解嘅古仔，就係弦理論 （string theory）。點解我哋會諗出呢個理論？佢到底係宇宙嘅真理，定只係一個永遠冇辦法證實嘅數學幻想？今日我哋一齊深度破解。要了解現實嘅本質，我哋首先將目光放近，從微小嘅塵埃、複雜嘅蛋白質結構到分子，再到更細嘅原子。以前我哋以為原子就係現實嘅最底層，直到我哋將原子狠狠咁撞碎，發現咗更加細嘅基本粒子。但問題嚟啦，呢啲粒子細到我哋根本睇唔到。大家諗下，咩叫做睇嘢？睇嘢其實需要光，即係電磁波撞擊物體表面，再反射入你隻眼。所以睇從來都唔係被動，而係一個主動接觸世界嘅過程。但係粒子實在太細啦，可見光嘅波長會直接穿過佢哋。如果我哋改用波長更短、能量更高嘅電磁波去照射粒子，粒子吸收咗高能量之後就會被踢走。喺量子力學入面，呢個現象極度重要，叫做海森堡測不準原理 （Heisenberg Uncertainty Principle）。我哋永遠冇辦法同時準確知道一粒粒子嘅位置同去向，睇得越真，改變得越深。呢個有少少似你想用手指篤住一粒漂浮緊嘅乒乓波去睇清楚佢，你一掂佢，佢就已經俾你推走咗。喺量子世界，觀察本身就已經係一種干擾。咁你可能會問，即係我哋越想睇清楚，反而越會影響佢本身。既然睇唔到，咁點做科學研究？物理學家做咗人類最擅長嘅事，發明一個新嘅數學故事，叫做點粒子。我哋假設所有基本粒子，例如電子，都係空間入面一個完全冇體積嘅點，只係帶有特定嘅電荷同質量。即係好似我哋玩電腦遊戲嗰陣，明明角色睇落有樣有身體，但對電腦嚟講，其實只係一堆數據坐標。呢個假設非常成功，幫我哋建立咗粒子物理學嘅標準模型 （standard model）。標準模型之中，某啲量子電動力學預測，例如電子磁矩，可以同實驗吻合到極高精度，接近小數點後10幾位。你可以將標準模型想象成一份超級精準嘅餐廳食譜，佢可以準確話俾你聽每種材料點樣互相影響。但唯獨有一樣嘢，廚房本身點樣彎曲、點樣震動，佢就講唔到。嗰個廚房啊，就係時空同引力。而我哋今日嘅半導體、手機、電腦等等現代科技背後都同量子理論息息相關。但係標準模型有一個巨大嘅致命傷，引力。根據廣義相對論 （General Relativity），引力根本唔係一種普通嘅力，而係時空本身嘅幾何扭曲。你可以想象時空好似一張拉緊嘅彈性床單，粒子同星球就好似放喺床單上面嘅波，質量越大，床單凹得越深。其他物體唔係被一條睇唔見嘅繩拉過去，而係沿住呢個凹陷嘅時空路線移動。呢個凹陷就係我哋感受到嘅引力。當物理學家嘗試將引力量子化，強行加入標準模型時，成個數學框架就會徹底崩潰，出現所謂嘅災難性無限大 （disastrous infinities）。計出嚟嘅答案完全冇意義。點解會咁？你可以用一張圖，橫軸係空間，直軸係時間。一粒粒子第一秒喺呢個位置，第二秒去到另一個位置，第三秒又去到再遠啲。當你將佢每一刻嘅位置連埋一齊，就會變成一條線，物理學叫做世界線 （world line）。而當兩粒點粒子進行極高能量嘅引力交互作用時，佢哋嘅世界線就可能交叉喺一個完全冇體積嘅點，結果能量密度會飆升到極端程度，有啲似你將全香港嘅車逼晒入同一個停車位入面，又或者將成個維港嘅水逼入一支飲管入面。數學開始失控，物理開始崩潰，甚至喺某啲計算入面，方程式會出現類似微型黑洞嘅問題。
呢個係點粒子理論一直難以解開嘅死結。為咗打破呢個僵局，科學家提出咗一個比點更複雜少少嘅概念。點解唔係一條線或者弦？聽落好似好隨便，但係有時物理學最大嘅突破就係由一個簡單嘅反問開始。如果基本粒子唔係一個點，而係一條會震動嘅弦呢？呢個就係弦理論 （string theory） 嘅誕生。弦理論最優雅嘅地方，在於佢將大自然所有五花八門嘅基本粒子描述為同一條微小弦嘅唔同震動模式，就好似一條小提琴弦，用唔同力度同頻率去拉，可以彈出無數個音符，甚至好似一條吉他弦，可以彈出低音、高音，甚至完全唔同旋律。喺弦理論入面，電子、夸克，甚至理論中嘅引力子，都可能只係同一條弦嘅唔同音。換句話講，弦理論唔係話宇宙入面有好多唔同種類嘅材料，而係話最底層可能得一種材料，只係震法唔同，聽落就變成唔同粒子。弦嘅長度、張力同振動頻率就決定咗呢粒粒子係電子、夸克定係其他嘢。其實弦理論最初喺60年代係用嚟解釋強核力 （strong nuclear force） 同介子 （mesons），但後來計計下，物理學家發現理論竟然自然預測咗一種冇質量嘅自旋二粒子 （spin two particle）。最初大家以為係個 bug，但到咗70年代，有人突然靈機一觸，引力子 （graviton） 理論上咪就係一種冇質量嘅自旋二粒子咯。於是科學家開始重新研究弦理論，並且將呢條弦瘋狂縮細，去到極限嘅普朗克長度 （Planck length）。普朗克長度有幾細？大概就等於銀河系同你屋企客廳之間嘅比例差距。轉用弦之後，一件非常神奇嘅事出現咗。當兩條圈狀嘅弦互相靠近、結合同分裂嗰陣，佢哋喺時空圖畫出嚟嘅唔再係交叉線，而係一塊平滑嘅2D 世界面。因為交互作用被分散咗喺成條弦上面，所以原本點粒子理論入面容易出現嘅無限大問題，有機會被避免。更神奇嘅係數學上嘅巧合。物理學家成日會利用對稱性 （symmetry） 去簡化複雜嘅世界，例如規範對稱性 （gauge symmetry）。幫我哋推導出電磁場，而保羅·狄拉克 Paul Dirac 為咗追求方程式嘅優雅，甚至成功預測咗反物質嘅存在。喺弦理論嘅2D 世界面上，有一種極度罕見嘅愛爾對稱性 Well invariance， 即係空間縮放比例唔會改變物理定律，而為咗維持呢個對稱性，數學方程式會自動逼我哋加入一個牆，而呢個牆竟然完美對應咗廣義相對論入面嘅引力，即係話引力唔係科學家夾硬加落去，而係喺弦理論入面自然出現，聽落好完美。但天下冇免費午餐，弦理論自帶一個極度棘手嘅條件，佢只可以喺特定數量嘅維度下先計得通。早期嘅波式弦理論 （Bosonic string theory） 需要26個維度。後來加入咗超對稱 supersymmetry， 即係假設每粒粒子都有一個質量更重嘅超級拍檔。理論演變成超弦理論 superstring theory， 維度降到10維。到咗1995年，愛德華威騰 Edward Witten 將唔同版本嘅弦理論統合成 Mach 理論 Mach theory。數學上需要11維時空，但我哋明明只見到3維空間同1維時間，其餘額外維度去咗邊？答案係緊緻化 compactification。想象你由好遠望住一條懸索橋嘅威亞，佢睇落只係一條線，但當你行到極近，你會發現佢其實有厚度，甚至有螞蟻喺上面兜圈行。對隻螞蟻嚟講，條線其實有上下左右可以行，但對遠處嘅我哋嚟講，佢只係一條線。額外維度就係咁樣，被捲曲到細到我哋察覺唔到。再用一個更日常嘅例子，你睇一條飲管，遠睇只係一條線。但係對一隻細菌嚟講，飲管表面其實係一個可以兜圈行嘅世界。去到呢度，你可能開始諗，如果真係有額外維度，會唔會有啲存在係我哋永遠感覺唔到？或者用食鬼 game 去比喻，如果你由畫面右邊行出去，你會由左邊出翻嚟。量子弦就係喺呢啲細小捲曲嘅維度入面震動同探索。如果你覺得開始有啲抽象，
放心，物理學家自己有時都覺得抽象，因為由呢一刻開始，我哋已經唔再只係研究粒子，而係開始研究宇宙本身嘅形狀。而最關鍵嘅地方嚟啦，呢啲額外維度嘅幾何形狀決定咗弦嘅震動方式，有少少似一支長笛，你開邊個孔，空氣點震動，就決定你聽到咩音。而宇宙嘅額外維度就好似一件超級複雜嘅宇宙樂器。物理學家同數學家揾到一種叫做卡拉比丘流形 （Calabi-Yau manifolds） 嘅特殊幾何空間，可以令超弦理論保持所需嘅數學對稱性。但麻煩在於符合條件嘅形狀數量可能高達10^500次方，個數量誇張到幾乎等於宇宙入面每一粒原子都對應住另一個可能宇宙。而物理學家將呢片近乎無限嘅可能性空間稱為弦景觀 （string landscape）。有啲人批評，如果你有近乎無限咁多種可能性，理論根本就失去咗預測能力，就好似一部有無限琴鍵嘅樂器。你要點樣先知道邊一首歌先係屬於我哋宇宙？雖然困難重重，但係喺弦理論研究過程中，反而誕生咗一堆震驚世界嘅副產品。其中一樣最著名嘅就係全息原理 （holographic principle）。佢指出一個高維空間內部嘅引力物理有可能等同於低維邊界上嘅量子場論，有少少似 PlayStation 遊戲光碟。隻碟本身係平面，但係入面可以儲存成個 3D 世界。呢個唔代表我哋已經證明世界係幻象，但係佢提出咗一個好震撼嘅可能性。我哋而家所感受到嘅 3D 世界，會唔會其實都只係某個更深層結構嘅投影？而呢個想法其中一個重要靈感其實嚟自黑洞，因為物理學家發現黑洞入面能夠容納幾多資訊，似乎唔係由體積決定，而係同黑洞表面事件視界 （event horizon） 嘅面積有關。即係話一個立體空間入面嘅資訊，可能可以完全寫喺一個低維表面之上。而呢個概念正正就係全息原理最核心嘅思想。另一樣驚人發現係鏡像對稱 （mirror symmetry）。數學家發現兩個形狀完全唔同嘅卡拉比丘流形，竟然可以產生完全一樣嘅弦物理。呢啲發現甚至令幾位數學家攞到數學界最高榮譽菲爾茲獎 （Fields Medal）。而家面對極度複雜嘅非線性微分方程式，頂尖研究團隊甚至開始利用 AI 同 machine learning 幫手計算研究特定弦理論模型入面嘅粒子性質。除咗微觀世界，弦理論仲可以帶我哋去到宇宙最極端嘅地方。一般相對論嘅方程式去到宇宙大爆炸嗰一刻，或者黑洞中心都會因為奇異點 singularity 而失效。而某啲元宇宙學模型嘗試描述大爆炸之前或者奇異點附近嘅物理。根據部分理論模型，大爆炸可能唔係宇宙嘅開始，而只係宇宙演化其中一個階段。我哋嘅宇宙好似一個膨脹緊嘅番梘泡，而喺多重宇宙 multiverse 上面可能有無數個咁樣嘅泡泡，就好似一煲滾緊嘅熱水，每一個泡泡都可能係一個獨立宇宙。如果係咁，會唔會喺某個宇宙入面存在住另一個你？當兩個宇宙泡泡相撞，或者一個大泡泡分裂成兩個嗰陣，巨大能量釋放就可能形成我哋所講嘅大爆炸。咁我哋有冇可能去到其他宇宙？科幻電影成日講嘅蟲洞 wormhole 其實唔係完全亂作。喺廣義相對論嘅數學入面，的確可以推導出類似蟲洞嘅時空結構。你可以將時空想象成一張紙，上面有兩點。正常情況下你要慢慢行過去，但如果將張紙對接，再直接穿過中間個窿，你就可以瞬間去到另一邊。某啲理論研究會探討穩定蟲洞、額外維度同時空拓撲嘅可能性，但到目前為止仍然冇任何實驗證據證明蟲洞真實存在。不過喺極遙遠嘅未來，呢種科技可能會變成智慧生命最後嘅希望，因為幾萬億年後，宇宙可能會步向大凍結 Big Freeze，所有行星
會熄滅，星係會變暗，夜空會變成一片永恆黑暗，到最後宇宙甚至可能連火呢個概念都唔再存在。到嗰陣，文明、歷史、記憶、藝術會唔會全部都變成宇宙入面曾經短暫出現過嘅一場夢？物理定律將會向所有智慧生命宣判死刑。如果真係有方法避開宇宙最後嘅命運，其中一個最大膽嘅想法就係離開呢個宇宙。到嗰時，弦理論嘅數學方程可能會變成計算點樣穿越時空、尋找新宇宙嘅工具。到底弦理論係咪真正嘅萬物理論 （Theory of Everything）？直到今日仍然冇任何實驗可以直接證實。因為如果想真正探測接近普朗克尺度嘅物理，我哋需要嘅能量遠遠超出現代粒子加速器能力。但就算未被證實，弦理論都唔代表完全冇價值。想象下，你想設計一艘超級豪華郵輪，但手頭上只有一張小滑艇嘅設計圖，兩者大細、引擎、材料都完全唔同，但佢哋共享住同一套基本物理原理。研究滑艇依然可以幫你理解點樣做郵輪，又好似古人曾經靠地圖去理解大海。地圖未必等於世界本身，但冇地圖，人類連出海都做唔到。弦理論可能未必係最終答案，但佢絕對係人類目前其中一個最宏大、最瘋狂，亦最努力嘗試描繪現實底層結構嘅理論框架。如果聽到呢度你都仲未瞓着嘅，就恭喜你，你真係好有耐性。因為弦理論本身就係人類目前最複雜、最抽象嘅科學理論之一，甚至連好多研究緊弦理論嘅物理學家都未必完全同意佢代表緊咩。但係面對弦理論，重點未必係一開始就要理解每一條方程式，而係想你感受到一樣嘢。我哋以為自己活喺一個好穩定、好真實嘅世界，但當人類一路向宇宙最深處追問落去，現實本身開始變得越嚟越陌生。而弦理論正正就係人類目前其中一次最大膽嘅嘗試，去理解現實最底層究竟係由乜嘢組成。喺揭開宇宙終極真相之前，人類會繼續作新嘅故仔，繼續計算，繼續懷疑，直到有一日我哋真正看透萬物嘅本質。好啦，今集就差唔多啦，希望今日呢集可以令你對弦理論有多少少概念，就算未必完全明晒，至少都感受到科學點樣一步一步帶我哋行緊現實最深層嘅問題。拜拜。